哋嘅 Muni 嘅第3日啊！我哋今日又去咗一個新嘅景點啊，叫做天鵝堡啊 ，Swan Hamburger， 梗係唔係啦，梗係假噶啦。跟住我哋而家行緊上去一個橋度影相咯，但係而家係朝頭早10點幾，好似有啲大霧。希望上到去嘅時候陽光就可以。唉，好攰啊，好攰啊！我哋啱啱開始行。係啊，我哋啱啱開始行咋，應該下一陣嘅啫。跟住咧，順帶一提，原本琴日講咗話去國王湖啊嘛，跟住咧，我而家先發現原來個阿爾卑斯湖喺呢度咯，唔喺國王湖嗰度咯。國王湖喺另一邊咯，好似喺東南邊咯，然後呢個喺慕尼黑嘅西南邊咯。總之兩個係非常遠嘅隔得，啊，累死啦！我想坐馬車。Oh my god！ 坐馬車去天鵝堡，勁正，啲馬超大隻咯。好，行咗咁耐，哇！呢度啲霧大到咧，行咗咁耐，我哋終於到咗佢嘅城堡前面啦，得得，勁暗啊！哇，搞唔掂，好攰，唞唞先。3、2、1笑，3、2、1笑，3、2、1笑，笑笑。哎呀，頭痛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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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頸痛啦，頸痛。OK。腰痛啦，腳都痛痛地。我哋嚟到新天鵝堡啦，天鵝漢堡啊！噔噔噔噔。呢個漢堡有咩特別嘅地方呢？就未知。我哋行錯路，本身係因為原本唔 expect 去呢度㗎，我哋應該去佢對面嘅嗰座橋咯，但係行錯路咯，唔緊要啦，都幾靚啦，係咪？仲睇到雪山。係啊，後面仲有雪山咯。Oh my god！ 噔噔噔噔。我哋而家又行山啦，去完呢一個漢堡之後，漢堡包。之後我哋要去呢一個嘅馬麗橋，去影佢天鵝堡嘅全貌咯。所以我哋上緊第2座山咯。哇！我感恩我有一對 Ultra Boost 而家。係啊。好 ，Let's go。我哋咧 ，Mary。呢度真係值得影啊！我哋一齊嚟望下阿爾卑斯山。唔係講笑，行幾百級，幾百部斜路，終於到啦！我哋
啊！但係要排隊喎。Oh my god！要排隊喎。我哋首先可以睇到呢度係佢嘅瀑布咯，幾靚。好曬啊！靚啊，好靚啊！好靚啊呢度，但係好曬啊！同媽媽影相。Hello。會唔會驚鏡頭？唔會啊。Hello。Hello。哇哇上山喎！係喎。哇！嚇死我。收劇。Hello。摸摸得㗎。唔俾我摸。爬山喎。唔俾我摸。好啦。咁呢隻咧？ Hello。Hi。耶，哈哈。摸媽媽。嘿嘿嘿嘿嘿嘿。唔俾我摸咯，佢哋兩個都。有種麻木咗喺度。係啊，我都覺得麻木咗啦。都幾舒服噶喎！頭先行咗咁多路，而家有馬車車我翻屋企，係咪車我翻山腳？咁就唔使自己行，一定係對膝頭哥特別友好噶啦呢樣嘢。食啊！終於可以做下公主坐馬車啦！真係馬車我都唔記得咗有冇坐過。我哋而家準備去呢個阿爾卑斯湖啦。我哋去嗰度做咩好咧？唔知。去嗰度坐下悠哉悠哉一下。哎呀，好 Q 啊！咁樣落去行得好慢啊，佢哋。帶隻馬，仲可以而家換馬鞍添啊！佢哋話臨時換馬喎。幾 QQ。OK， 坐完呢一個馬之後，我哋嚟到阿爾卑斯湖啊！哇，好靚啊，勁靚啊！係有得遊船噶喎，係啊，仲有天鵝添。好啊，我哋嚟行湖啦，兜個圈先。